好啦，咁啊，今日咧嚟到第一頁咧，咁啊，首先都會講翻咧成本筆記係點樣温，咁啊之後啲課題咧，我哋會 keep 住咧都係同一款嘅温習方法嘅，所以大家都要了解清楚咧，就係我哋呢啲咁嘅筆記咧，其實每一個部分咧係代表啲乜嘢。咁首先咧就係咧我哋 Part Zero 咧，咁今日都會講少少温習方法，亦都係只會講一次嘅啫，只會講一堂。咁之後咧，你順住呢個 flow 咧去不斷温唔同嘅課題咧，應該會係個效率係好高嘅。OK，咁一陣間會再講。咁呢個可以咧，大家可以括翻住温習方法先。OK，咁你可以睇翻第二至到十一頁噶啦。OK，咁啊到時咧就你再温書嘅時候，應該唔使再問我阿 Sir 啊點樣温啊點樣温。今日一堂搞掂晒所有嘢啦。OK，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咧仲有呢一度咧就係 Part One 至到 Part Four。Part One 至到 Part Four 係咩嚟嘅咧？即係一啲核心嘅 subtopic、核心嘅細課題。而呢啲細課題咧，基本上咧你肯背晒佢咧，至少應該打到 Level Four 嘅底噶啦。OK，尤其是唔少同學仔咧，可能本身得 Level Two、Level Three 咧，可能靠呢啲咧温得仔細啲，已經可以升到一兩個 grade，令到你穩陣啲噶啦。咁啊，尤其是咧就係咧，我哋今次咧呢一個課題都會教一啲 essay 嘅技巧。OK，咁呢個時候咧，你可以睇翻咧第27至到30頁，咁我就會講點樣去寫一條 essay 出嚟噶啦，就係咁啦。咁啊之後咧，我哋都會有啲課堂咧都會睇埋啲高分增值啊，究竟點樣樣先寫得最好咧？咁樣樣。咁啊跟住之後咧，最後尾咧就係 Part Five 嘅部分咧係咩嚟嘅咧？就係咧一啲嘅討論題。我哋平時咧大家可能做 DVQ last question 嗰4分題咧，咪討論乜乜乜措施有冇效嘅嗰啲咧咁嘅高階題咧，咁我哋喺 Part Five 嗰度會教啦。尤其是就係 essay Part Two 嗰啲討論題都係一樣嘅處理方法嘅啫。咁啊呢度咧，咁我哋就會話咧，如果你想 A5或者以上咧，更加需要温呢一個 Part Five 嘅部分啦。除咗1至4，你温穩陣地攞咗個根基之後，OK，跟住然後咧就係咧我哋咧第六 part 啦。第六 part 咧就係呢個個案研究，即係啲例子。咁呢個時候咧，咁啊有啲咩嘢例子你係需要去記咧？就係可能一啲最新咧近幾年嘅2020至到25年嘅最新例子啊咁樣樣。咁啊課你乜嘢咧？就係課你 essay 嘅時候肯記啲咁嘅新例子咧，咁你容易啲高分啲嘅。OK，咁呢個就係課你 aim 星嘅同學仔咧去記埋呢個部分。咁大致上就係咁啦。然後最後呢一 part 咧就係剝卷。咁啊剝卷嘅話咧，我哋下一堂就會派剝卷俾你噶啦。咁啊，但係我都會講一講清楚，就係啲剝卷咧幾時先做？OK，要做咗啲乜嘢先再做剝卷咧？咁呢個時候咧，你千祈唔好睇個參考答案。我哋做完份剝卷，你交完文之後，你先去再對翻，得唔得？好啦，咁啊，然後咧喺下低嘅位置咧，同我 mark 翻低。咁啊，大家準備剩3隻嘅熒光筆啦，三隻嘅熒光筆啦。係咁啊，同我寫翻低咧，就係咧三隻唔同顏色嘅熒光筆咧。之後我哋唔同嘅課題咧，都會用呢三隻顏色咧去代表啲乜嘢咧？就係代表咧嗰個綠色筆咧，就係代表地理詞彙。即係換言之咧，你係唔可以喺呢啲咁嘅字眼入邊咧有任何出錯嘅成分，例如話寫錯字啦，或者串錯字嘅。呢一度咧，你一錯咗嘅話咧，成個 point 就會模糊咗㗎啦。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必須要温得足咧，就係綠色嘅部分先。OK，至少你串啱字、寫啱字先。好啦，跟住之後落到去下一步啦。咁啊，究竟我哋將呢啲字點樣演化為一個句子咧，可以抌落去 DVQ 或者 essay 咧？咁我哋咧就係要記住啦，用一個嘅橙色筆去 highlight 翻我哋嘅主題句啦，或者咧就係咧我哋可能試下温一啲嘅答題技巧 DVQ essay corner 嘅時候，佢會係作為爆 point 位，即係換言之，你見到嗰隻詞語咧，你會諗起4、5個 point，呢啲叫做爆 point 位。OK，咁啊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嘅橙色筆咧去 highlight 翻噶啦。咁至於咧呢一度咧，咁我哋就已經搞掂咗 level four 嘅同學仔一定要温嘅兩隻顏色。OK，咁啊第三隻顏色咧就係咧有關例子嘅顏色。咁啊呢個就係要用黃色筆嚟去 highlight 翻嘅。咁呢個時候咧，如果你想 aim 高分啲，aim 5或以上嘅時候，你要記埋啲例子咧，咁你就要 highlight 埋呢啲黃色嘅部分，然後再温啦。OK，咁啊然後咧，如果我哋喺嗰個嘅教答題技巧嘅時候咧，黃色筆咧就係作為我哋推論嘅終點。換言之，呢一個位置之後嘅嘢，我哋唔需要作任何解釋嘅。OK，咁呢個就叫做扣題位。所以咧，我哋咧教答題技巧嘅時候，就會一個爆 point 位，再加一個答題嘅扣題位咁樣樣去温書嘅。OK，就係咁啦。咁啊，大家就要準備呢三隻熒光筆咧。咁我哋之後就會開始咧，就用呢三隻咧去貫穿晒唔同嘅課題啦。就係咁啦。好啦，如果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咁啊俾多少少時間大家先。OK，咁啊，如果大家都搞掂嘅話，可以落到去第二頁，落到去第二頁。
好啦，咁啊落到去第二頁嘅話咧，咁我哋打橫去睇一睇啦。咁首先同我 mark 翻低兩樣嘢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咧一隻星代表乜嘢咧？bit one 一定唔可以溫漏 point 嘅成分嘅。OK，呢啲叫做 bit one 地方。然後咧三隻星咧就代表咧今年2026年大熱嘅議題。OK，咁呢個時候咧，咁我每一課咧都會咧俾一個 curriculum guide 俾你咧睇翻 check 翻邊啲係 in-C 邊啲係 out-C 嘅。OK，呢個作為你嘅溫習 checklist 得唔得？咁所以咧，你哋點樣去溫咧？你溫完晒成課之後咧，對翻呢個 curriculum guide 嗰啲咁嘅 point，每個 point 你可以諗到一啲嘅推論咧，或者你睇完之後會唔會諗到有啲乜嘢嘅地方好似溫得唔足夠啊？或者就係可能啲 concept 唔清，咁就靠呢個 checklist 嚟去對翻㗎啦，就係咁啦。咁啊，然後咧，我哋一齊望一 mark 翻低一啲重點。大家記住啦，呢一課咧其實咧比較上咧個 syllabus 係比較上短啲嘅，喺咁多個 paper one 入邊。咁我想大家去了解翻就係咧，原來我哋呢一個課題咧喺2022年已經改咗新 syllabus 啊。換言之，即係21年之前嘅一啲 past paper 試題咧，有啲有機會係 out-C，有機會咧有啲已經係用唔着㗎啦。OK，咁所以一陣間你要聽清楚啲邊啲卷應該操，邊啲卷唔應該操啦。OK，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咧，大家可以 mark 翻低，就係咧咁啊有關咧氣候變化嘅證據咧，咁啊通常 MC 都會考，你好簡單咁樣睇一睇翻一啲嘅主要嘅 point 咧，去再自己諗下點樣去推論啦。我哋除咗 MC 認低佢呢啲係 option 之外咧，再諗下每一個 point 點樣去再細推啦。OK，之後你就溫書嘅時候就會方便啲。然後咧，大家記住啦 ，remark 翻一樣嘢，就係咧，你做2012至到21年 MC 嘅時候，你會發現有啲係問緊啲日射嘅 insolation，或者有啲係關咧溫度事嘅。咁記住呢一類型嘅 MC 咧已經係 out-C 㗎啦，即係換言之，你其實唔識咧係好正常，你唔需要再問我阿 Sir 呢條點做㗎啦。你記住啦，你呢啲睇翻有呢啲咁嘅字眼咧，你都同我查咗佢唔好做。OK，今年你哋嘅 syllabus 係冇包含在內嘅，但係以前舊制係有嘅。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咧，第二部分咧就係我會話 bit one 嘅地方，bit one 嘅地方即係講緊咧 DBQ 至少都考你6分，然後 essay 至少都考你 part one 嘅。咁啊就係咧換言之就係呢個溫室效應啦 ，greenhouse effect， 再加咧就係全球暖化嘅自然人為成因。大家同我圈住自然呢個位 ，OK， 好緊要嘅。好多時候咧同學仔可能 skip 咗呢個部分，Sir 係咪我淨係記翻嗰啲乜嘢啊化石燃料消耗嗰啲就算啦？喂，原來唔係㗎喎，原來呢一度咧 in-C 嘅地方就係自然嘅因素。OK，咁啊一陣間咧，我哋之後下一堂都會講翻第17頁就會講翻自然因素有啲乜嘢㗎啦。咁啊可能做一番簡單啲嘅 MC 辨認就可以。跟住然後啦 and 我都同你 mark 翻低，就係呢啲咁嘅 point，其實我哋會喺呢一份 notes 嘅邊一頁咧去揾得到咧。咁啊，譬如話啱啱頭先講嘅溫室效應咧，我哋第12至13頁就會教到㗎啦。OK，然後咧就係咧全球暖化嘅人為成因咧，咁我哋16至20頁都會教嘅。咁所以咧，大家可能溫個 checklist 嘅時候睇到呢個 point 唔係好熟喎，咁就即刻就 refer 翻個頁數，直接即刻溫嗰個部分啦，就係咁樣樣去處理嘅啫。咁所以咧，今日咧呢一度咧成課咧呢兩大 part 係大家必須要詳盡溫習，詳盡溫習。OK，咁啊其他嗰啲咧你都可以自己翻去睇一睇翻有啲咩嘢你唔明嘅，咁啊然後咧再去可能做下啲 MC 啊、DBQ 啊咁樣樣去鞏固翻，得唔得？好啦，咁啊大家呢個位有冇問題先？呢個位有冇問題先？好啦，咁啊，然後咧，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大家就要打醒12分精神。第3頁有個大重點，大重點就係咧2022年新加嘅 syllabus 係呢一個 ，OK 係呢一個，同我打3粒星喺度，同我打3粒星喺度。呢一個就係熱島效應，熱島效應咧，大家記住啦，原來21年或之前嘅 past paper 係冇考過，因為佢嗰陣時係 out-C，但係而家我哋 in-C 咗。換言之，你呢一度嘅參考試題唔多。咁我呢度咧 mark 翻低一啲重點嘅參考試題俾你啦，就係有2條嘅，一條咧就係咧2022年 DBQ 有考到熱島效應，大家必須要詳盡溫習，至少都要交一份功課俾我嘅 ，OK 就係呢個位。好啦，咁啊至於咧就係仲有啲乜嘢需要去了解翻咧，就係微氣候 microclimate 一個咧，除咗喺我哋 C7 可能 MC 考之外咧，有機會可能 FBQ 都會考。大家記住啦，你哋係最後一屆末代嘅3課 topic 嘅 DBQ，FBQ 你係需要去溫嘅。之後咧27年咧之後咧係就係考2個 topic，但係你哋最後尾一年咧係考海岸、工業同埋咧我哋今日呢一課嘅氣候變化嘅 climate change。咁所以希望大家都要識得咩叫做
微氣候 microclimate，MC 咧去作為一個嘅選項啊，咁樣樣都可以考到你嘅。咁啊，大家可以 refer 翻41頁，41至42就會講晒所有熱島效應嘅原因，再加埋一啲嘅微氣候嘅特徵咁樣樣嘅。咁通常咧就會比較翻市區同埋鄉郊之間嘅差異，溫度差異啦，或者可能一啲嘅降雨量啊、濕度之類嘅差異嘅。咁呢啲咧 MC 會經常性考。然後大家記住啦，如果你想做 essay 或者開始溫啲 case study 咧，大家要留意翻，原來咧有關熱島效應嘅 data 咧，佢就係咧 ANC 嘅話咧，只係香港嘅 data 嘅啫。換言之，如果你見到咩新加坡啊、咩馬來西亞或者其他嗰啲歐洲城市嘅嗰啲 data 咧，係可以唔需要記嘅，只係記香港嘅熱島效應例子就得㗎啦。呢個就係個 syllabus 需要知嘅位置啦，就係咁啦。好啦。跟住然後咧 and then 咧去到下邊嘅部分咧，就係5加嘅同學仔，尤其是呢個位置，我哋5加嘅同學仔要温得詳盡啲嘅。咁啊，首先咧，咁我哋咧睇翻就係氣候變化嘅後果。氣候變化嘅後果，大家都要括翻住海平面嘅影響。咁啊除咗有機會考一個嘅熱島效應之外咧，亦都可能温一温海平面上升嘅影響。呢一個好多年都冇出過，如果一出嘅話，可能係14分嘅 DVQ 咁樣樣都會有問及到嘅，就係咁啦。咁啊，然後咧咁啊再加埋呢一度咧打翻3粒星，大家咧之後咧温書一定要識得分開咩叫做減緩 mitigation 同埋適應 adaptation 呢兩隻字嘅。呢兩款唔同嘅措施咧，其實係講緊兩個唔同嘅概念嘅。但係我之後咧先再講啦，我唔而家喺度解釋啦。咁啊，大家可以 highlight 翻呢兩隻字，你之後咧温習 checklist 嘅時候睇下會唔會分得清楚呢兩隻字。如果温唔清楚嘅話，咁你就 mark 翻低相關嘅頁數啦。OK，咁我啱啱頭先講嘅氣候變化嘅後果咧就係45至50頁，即係咧氣候變化嘅影響係45至50。跟住之後啱啱頭先講嘅本地同埋全球措施，咁啊呢度咧全部就係63至64，再加68頁，呢啲係必温嘅頁數嚟嘅。OK， 大家要記住呢啲必温頁數。然後啦，若果大家都想温埋國際合作嘅話咧，睇埋96至97，再加103頁咁樣樣嘅。咁我已經幫你 mark 低晒所有你需要温、需要去必背嘅頁數啦。OK， 咁呢度咧大家清唔清楚先？成個 syllabus 點樣考？有啲咩 INC， 有啲咩 OC， 而家齊晒啦。OK， 咁樣樣。好啦，咁而家咧，咁我幫你分完邊啲 INC， 邊啲 OC 咧，即刻同我揭到去再後一頁望一望翻啦。咁呢度咧，我就咧羅列晒咁多年唔同嘅 DVQ essay 咧，究竟咧係考咗咩 topic， 然後你應該操邊一條邊一個試卷嘅。OK， 咁大家就要睇一睇翻啦。好啦，咁啊大家可以望一望翻咧，就係呢一度，你見到個 pattern 都好容易估嘅啫。咁啊有1-2年 DVQ 1-2年 essay 咁樣樣，咁啊卡一卡啦咁樣樣嘅。咁啊但係咧，咁我會話今年咧可能兩個嘅出發咧都有機會出，但係咧我之後咧都會講一講翻邊個大機會出啲先。好啦，咁啊大家咧落到去下低個部分，咁呢個我亦都會只會講一次。以後温書嘅話咧，記住啦，左手邊 part 1嘅意思係講緊必背嘅地方，即係咧 DVQ 頭14分或者 essay part 1呢啲背書題解釋嘅題目咧，咁啊成日都會問及呢啲咁嘅議題嘅。咁呢啲咧就係咧任何同學仔一定要熟温啊！呢個咧 aim level 4或以上一定要識得做呢啲咁嘅題目嘅。OK， 咁啊至於咧隔離右手邊咧就係咩嚟嘅咧？隔離右手邊咧就係呢啲 DVQ essay 咧高階題討論題。討論題嘅話，如果大家 aim 5或者以上 DVQ last question 都應該要識嘅。若果你係 aim 升或者升，你 essay part 2更加要識。OK， 就係咁樣樣。咁呢度我已經幫大家分好晒邊啲位置要温得熟啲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啊大家都可以咧 remark 翻咧，就係你有邊啲要操咧，咁啊大家可以圈翻低2013年 essay。2013年 essay 雖然都比較上10幾20年前嘅 paper， 但係呢一個咧近幾年冇乜點考，可以考翻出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就要以防萬一咧佢重新考過嚟咧，咁呢度咧可以嘗試去加文俾我改。咁啊至於咧呢一度咧2012咧至到去2018年咧呢一度可以 remark 翻，2012至到2018年係屬於舊制試題。換言之，2012至到2018嘅 DBQ 大家唔需要做。OK， 要做嘅話就係做翻我哋 DVQ essay corner 嗰啲位置啦，然後咧自己自行核對答案。OK， 你真係温好晒嘅話，先去到2020幾年嘅一啲 DVQ essay 去慢慢成條操啦，得唔得？咁所以大家要 remark 翻2012至2018，唔好嘥時間再操呢啲咁嘅 DVQ 啦。好啦，跟住之後咧去到咧2019年同我戒一刀，同埋21年戒一刀。OK，呢3年就係咩嘢咧？改咗
新制，即係換言之，我哋所學嘅 DVQ last question 咧，喺呢三條入邊係用得着嘅。OK，嗰啲技巧係用得着。咁啊，至於喺之前嘅年份咧係用唔着嘅。咁啊，大家就要可以去篩選翻啦。咁啊，至於若果真係同學仔可能考緊3科 elective 啊咁樣樣，或者太多科要處理啦，你處理唔晒嘅話咧，唔緊要，呢度都可以一剔一點 skip 咗佢嘅。如果你唔係 A 5星星嘅同學仔，或者5星，你唔想扯到爆嘅同學仔，直接再喺2022年開始操。咁啊，呢度咧就22年至到25年咧都係必操嘅。如果再懶嘅同學仔唔緊要，你就係圈低我呢一度得3條嘅 past paper。你可以至少都要做一做呢3條 past paper，咁啊其他嗰啲你有額外嘅時間想再操練咧，你就操埋佢，OK？但係至少做13年 essay、22年 DVQ 同埋24年 essay 得唔得先？OK？咁啊至於咧去到咧26年嘅話咧，咁我會話咧大家都可以有心理準備，就係可能有機會係 past paper 未見過嘅題目，就係熱島效應、香港嘅熱島效應成因。可以寫一條 essay 出嚟嘅，喂，跟住然後咧後半條咧會考啲乜嘢咧？會可能考一啲城市規劃啦，或者一啲綠化嘅市區綠化咁樣樣嘅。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可能有啲心理準備，都可以嘗試温一温相關嘅例子啦，咁樣樣去做嘅。OK，咁啊，起碼至少大家唔使咁驚。如果見到你今年2026年考嘅題目咧，係喺 past paper 冇見過，呢一度都起碼見過一次。我哋自己有啲心理準備一下，有機會未來會出現嘅 pattern 啊，得唔得？喂，如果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咁可以望埋咧下低第5頁咧嘅一啲嘅出題嘅方式，或者出題嘅比例，或者望一望出題嘅比例。咁你見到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就會發現到咧平均分咧嚟講咧，我哋會話呢一課咧係偏高分嘅，所以希望大家至少咧你 DVQ 或者 essay 都要答呢一題，因為呢一題咧首先係簡單啲，第二樣嘢應該理論上大家學完之後咧應該都可以考到至少10分嘅 DVQ，essay 起碼至少4分得唔得？OK，咁啊呢個咧係一個重點課題嚟嘅，然後同我喺下低掹掹翻低。呢一度咧 DVQ 嘅話咧，同學仔如果想打好 level 4底咧，更加需要知道 DVQ 係點樣考，因為 DVQ 咧你打好嗰個底分有12、13分已經有4㗎啦，OK？咁所以咧希望大家知道咧有啲咩重點嘅課題，譬如話咧我哋今日咧呢一課書嘅 Part 1、Part 2咧，大家一定要詳盡温習，因為見到自2022年嘅新 syllabus 開始咧，佢已經係6分6分咁樣考㗎啦，OK？咁啊呢度咧起碼至少打咗6分底之後咧，你後邊咧就係呢個熱島效應咧有機會出8分嘅，咁所以咧如果今年2026年出嘅話咧，出 DVQ 有機會呢一度咧可能都會打爆咗個分，咁希望大家就要準備多少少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啊然後咧措施題咧永遠都係穩佔咧 last question DVQ last question 同埋 essay part 2嘅位置，咁但係呢一度咧喺我哋嘅 DVQ 佔4分左右嘅啫。如果你唔係好知道點樣去答呢啲嘅高階題咧，咁你係可以之後先再温都 OK 嘅，OK？但係咧有啲緊要啲嘅基礎 concept 咧，你哋一定要温咗先，得唔得？好啦，就係咁樣樣，咁啊成個 pattern 咧就大致上係咁樣樣做啦。好啦，咁啊至於係點樣樣温書咧，大家一定要睇清楚啲點樣去温書啦。亦都係只會講一次嘅啫，今堂只會講一次，之後唔會再重複噶啦。以後就係跟住呢個 revision guide 去温晒所有書，得唔得？好啦，咁啊呢度咧大家聽清楚啲，一課係點樣温？第一課咧就係咧我哋今日咧。第一堂已經派咗唔係咁厚本筆記啊，咁入邊所有嘅必背框架已經係印晒俾你㗎啦，咁所以你係可以做一個預習，即係換言之，下一堂你翻嚟之前咧，應該有預習咗唔少嘅必背框架，望清楚個 flow 先，然後再上堂聽我解釋。所以 step zero 記住嘗試上堂前温咗個必背框架先，你一攞咗呢個嘅主筆記，你就翻去温一温啦。OK， 好啦，咁啊望一望都 OK 嘅。如果你假設學校係冇教過呢個 topic，更加需要預習啦，因為呢一度咧我哋會當咗你 assume咗你係已經學過少少，有個基礎嘅 concept，然後再嚟嘅。OK，咁啊，如果你冇嘅話，記住上堂前必須預習啦。OK，就係咁啦。好啦，跟住之後咧，第一部分咧就係呢一個啦。第一部分永遠咧唔好即刻直接攞啲 DVQ essay 出嚟操，記住要先操熟。MC concept 點解啊？呢一度咧，我呢一度有個換算公式俾你嘅，記住啦，原來咧我哋咧1分1條 MC，咁呢個時候咧亦都係當你卷面分數嘅1%，然後 DVQ essay 咧1分咧只佔你卷面分數嘅0.833%，即係你 MC 攞5分，等於 DVQ essay 攞6分。OK，咁所以如果你想短期內提升你個 grade 咧，可以衝到3、4、5咁樣上咧，一定係清 MC concept，呢一度好容易幫你拉到一個 grade 嘅。OK，就係咁啦。咁所以你點樣做咧？首先温咗concept corner 先，然後嘗試去做下 MC by topic，由 CE 年代開始慢慢做起。做完之後咧，大家好多時咧就係
齋對答案就算啦，呢一個你係唔會清到 concept 嘅。大家記住要寫 error book，呢一度咧我已經 cap 咗上去 WhatsApp group 噶啦。咁啊大致上係點樣做咧？呢一度咧同學仔就係、譬如話呢一度咧1、2、3個 option，佢以為得1、3啱，但係正確答案係全對。咁即係換言之，佢 point two 係判斷錯誤，咁佢就寫翻判斷錯誤嘅原因。同埋咧，正確答案係乜嘢？即係你要寫翻自己判斷錯誤嘅解釋，會係咩解釋咧？然後 solution 提供嘅解釋係咩解釋咧？咁樣樣，然後可以 check 到你所錯嘅 concept 會喺邊一度。check 到錯啦個 concept，你就揾翻 notes 相關嘅頁數，再用 label highlight 翻佢，OK，再貼翻佢。咁下一次咧，淨係温啲錯 concept 嘅部分就得㗎啦。咁換完整完呢一個之後咧，你再咧温完個 error book 翻去 MC 八 topic，不斷死操爛操，不斷喺度 loop，千祈唔好做嗰啲咩出版社嗰啲，淨係做考評局做多3、4次都冇所謂嘅，OK？因為你記住啦，最後尾出卷係邊個？考評局出，唔係出版社出。有機會咧，可能出版社嗰啲咁嘅思維咧，有機會係同考評局係唔一樣嘅，OK？咁所以永遠咧都係咧以 CE、DSE 年代嘅 by topic 咧係不斷係死操爛操就得㗎啦，OK？咁啊至於咧你想點樣揾 solution 咧，你可以見到一個粉紅色呢本嘢咧，你可以喺書局度買都得嘅，OK？咁啊或者可能有啲同學仔懶啲嘅，咁啊懶啲嘅話，你可以直接問我。喂，點解？我哋就咁樣就搞掂咗佢啦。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呢一度咧，我哋搞掂咗理解嘅部分咧。換言之，你之後背書咧，嗰個 flow 咧應該會順暢咗好多噶啦。OK，你理解完之後，好啦，下一步咧，咁我哋咧就會開始温必背框架。第二步就係温必背框架。呢一度已經去幫你整好晒所有嘅要背嘅重點啦。咁呢個時候咧，必背框架好多時咧，同學仔咧就係可能咧成日都漏 point 啊。咁啊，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可以咧嘗試去畫一畫個 mind map，去記翻低。而今日咧，我哋一陣間都會講翻有邊3個 mind map 你係必須要喺呢一課度畫出嚟，令到你自己唔好漏 point 嘅。OK？點解啊？因為 essay 若果你一漏 point，佢會有個巴分位嘅。譬如話，可能你唔記得咗講燃燒化石燃料 burning fossil fuels 咧，你呢度咧6分嘅 essay 已經即刻巴咗喺4分樓下，所以寫 mind map 去記齊 point 係好緊要，呢個係最基本嘅功夫。然後好啦，寫完 mind map 之後咧，咁啊嘗試去 check 翻自己識唔識得答題咧，你可以睇翻 DBQ corner，睇翻 DBQ corner。咁呢個時候咧，DBQ corner 點樣做咧？你咧諗翻清楚，你寫低自己所寫嘅 point，然後咧睇翻清楚有啲咩 point 你係諗漏嘅，你請你喺呢個參考答案度 highlight 翻佢 ，OK？highlight 翻佢，然後提翻自己下一次一定要寫翻呢一個 point 啦，就係咁樣樣。然後不斷無限 loop 到咧，就係你最後尾中晒所有參考答案嘅所有 point。譬如話呢度6分咧有7個 point，你要中晒7個 point 先叫做完整地温咗一條嘅題目嘅，得唔得？咁我想呢一度咧，大家背書題上邊要攞足分，有幾多 point 攞足晒佢先。呢度打好咗個底咧，呢度至少都有5加㗎啦。OK，就係咁樣樣。咁所以我哋一步一步嚟，慢慢嚟，打好咗個 concept 根基有4先，然後再呢一度背書題有埋個5先，跟住你先再慢慢再 proceed 去到 step 3。OK，得唔得？咁啊呢度咧可以俾多少少時間大家望一望翻，如果大家未寫好晒嘅話，咁啊跟住然後咧，咁我哋都搞掂嘅話咧，就落到去第3步啦。如果大家都 OK 嘅話。好啦，咁啊第3步咧，亦都係咧5同埋5星嘅必温地方，就係 DBQ last question。DBQ last question 咧，我哋咧就會攞張廢紙出嚟，就咁對住條題目咧試下 draft 1-2個大 point，OK？而 draft 完呢2個大 point 咧，就即刻對翻咧我哋所提供嘅 essay DBQ sample 或者一啲真跡，睇一睇你嗰個嘅 point 同佢嗰啲 point 咧點樣去推論啦，OK？如果你發現咧你頭先咧諗嘅時候冇諗到咁樣推論嘅話咧，請你唔該喺一個 sample essay 或者真跡度 highlight 翻啲靚字靚句，下一次記住啦，原來呢個 point 係可以咁樣推論嘅，咁樣樣。然後咧咁我哋咧温完晒嘅話，就成件事咧我哋可以成條 DBQ 去操噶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建議大家咧就係 DBQ 一定要 close book 計時去做嘅。然後呢度我已經有個排序俾你噶啦。喂，例如話呢一課第一樣嘢可以做21-9先，然後21、22、25。若果大家冇乜時間嘅同學仔，可以喺呢度打翻粒星，淨係做22、25就得噶啦。順住做，大家記住呢啲全部要交文俾我改嘅。如果你真係好想操嘅話，就係咁啦。好啦，咁如果大家都搞掂咗 step 3嘅話咧，再可以落到嚟 step 4。咁啊，記住咧，第3步同埋第4部曲咧，係用嚟去 practice 你啲技巧嘅，OK？咁我哋所教嘅答題技巧就係靠呢2部分嘅
嘅方法咧去鞏固翻你嘅答題技巧嘅。咁啊好啦，咁啊大家搞掂晒 DVQ，交齊晒功課之後咧，落到嚟 essay 部分啦，開始可以操 essay 啦。點解我要咁樣排序咧？因為 essay 要升1分咧，係難過你 DVQ 升1分嘅。OK，咁所以我哋咧嗰個難度係數會慢慢越嚟越調高嘅。但係起碼至少大家都打咗一個穩陣嘅底先。OK，咁然後咧 essay corner 嘅話咧，咁我亦都係同 DVQ last question 一樣，嘗試諗下有啲咩 point 可以爆，有啲乜嘢嘅伏位你係需要去處理，然後睇翻 sample 嘅真跡 highlight 翻啲靚字靚句，尤其是啲例子相關嘅例子，你都可以嘗試記一記。然後啦，搞掂晒嘅話，成條 essay 操 OK，咁呢個亦都係順序咗擺俾大家噶啦。咁啊，首先操2024年最簡單嘅，之後再操2013，再操2023，然後你仲有時間嘅，你想 A5星嘅同學仔交埋其他 essay。OK， 其他我冇講過嘅 essay 你再操 OK， 就係咁樣樣。好啦，咁啊操好晒嘅話咧，咁然後去到最後尾一步啦。最後一個部分就係你奪星嘅關鍵，就係你有冇溫翻你交完文俾我所有嘅評語咧？然後你頭先漏咗嘅 DVQ 或者 essay 嘅 point 有冇喺我哋本筆記度 mark 低翻咧 ？OK， 去提翻自己下次唔好再漏呢啲 point 啊！若果有做齊呢個功夫嘅時候，溫埋個 case study， 再加我哋咧第3堂會派嘅 last minute notes， 咁呢個咧就係懶人包嚟嘅，for 一啲咧唔係好想俾勁多時間落去地理一科嘅同學仔，20頁已經溫完一課噶啦，我哋就係咁樣樣，咁中英文分開咗俾你噶啦，咁你至少溫咗呢個 last minute notes 咧，至少應該都可以做到一啲嘅題目出嚟嘅。然後最後尾咁我哋咧就會咧做翻第二堂派嘅by topic 嘅 mock paper， 咁啊成份卷要計時 close book 咁樣做，記住永遠做好晒 past paper， 最後尾先做我哋份 mock 卷，因為 mock 卷呢啲係你未見過嘅試題嚟嘅 ，OK？ 但係至少我哋鞏固咗相關嘅答題技巧同埋一啲背書位咧，你係先温咗 past paper， 做咗 past paper 先得唔得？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大致上咧就講到七七八八啦，以後大家清唔清楚成個温書嘅 flow 啊？點樣去温啊 ？OK 就係咁樣樣，好有系統、好有效率咁樣去做嘅，得唔得？好啦，然後咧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大家可能操卷嘅時候可能有啲疑難，就係究竟阿 Sir 我應該要 time 自己幾多時間去做 DBQ essay 咧？但喺呢一度咧要去 mark 翻低要幾耐嘅時間啦。OK， 做卷嘅時間呢一度咧，大家都可以 mark 翻低，就係每條 MC 最多45秒，多過45秒即係你做唔切㗎啦。OK， 45秒要包含啲乜嘢咧？45秒要包含埋 double check， 即係你要再重新當冇做過咁樣樣再做多一次。咁呢個時候咧45秒就做完一條 MC。點解我要 count 大家咁樣嘅時間咧？因為記住啦，你哋今年咧 Paper One 咧係要考20條 MC， 1條 FVQ， 2條 DBQ， 再加一條 essay， 得2個鐘頭9個字，呢度已經係最 maximum 嘅時間你可以做㗎啦。OK， 咁所以每條 DBQ 一定要限自己30分鐘內完成，30分鐘內完成係 close book 啊。OK， 唔好 open book 俾我啊。咁所以咧一度咧咁大家亦都記住 DBQ 頭14分，即係 A、B part 一啲背書題，你盡量20分鐘內好完成啦，然後留翻10分鐘係 for 一個討論題 last question 嗰4分，咁啊用10分鐘嘅時間去做，當半條 essay 去做 ，OK， 寫2至3段左右嘅 ，OK， 然後去到 essay 嘅部分，你用45分鐘嘅時間去做 ，OK， 5分鐘去好似咧寫一啲 essay 嘅寫作大綱啦，然後咧再 part 1、part 2各自20分鐘咁樣樣去做卷嘅，得唔得？所以大家以後咧交文俾我咧，應該係溫好晒書。冚埋本書，開始計時咁樣樣先交文俾我，咁呢個先會操到你想要嘅目標嘅，得唔得？我哋就係咁樣樣。咁啊大致上做卷時間呢一度咧，大家清唔清楚？明唔明白？OK， 就係咁樣樣去 time 自己啲時間啦。好啦，咁啊然後咧，咁啊大家都寫埋先，俾啲時間大家寫埋先。咁係得呢一堂多嘢寫嘅啫，因為呢啲咧全部啲溫習技巧寫完之後咧，咁我唔會再講。咁啊之後你好多嘅 concept 咧都唔需要寫太多字。咁呢度今日辛苦少少，但係咧呢度所有嘅溫習流程今日就會好清晰啦，好清楚啦，得唔得？好啦，咁啊如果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咁呢度咧純粹去 share 翻啱啱頭先講嘅 mind map 點樣去畫嘅。呢一個亦都喺我擺咗上 WhatsApp group 噶啦。咁啊所以大家都可以 mark 翻低最主要咧，我哋 mind map 嘅部分咧有啲乜嘢部分咧？咁可以 mark 翻低就係2樣嘢。第一樣嘢你必須要有地理詞彙，即係我哋咧綠色筆
OK，綠色筆呢個位置你需要去加翻嘅。OK，就係咧，咁我哋咧成個嘅 mind map 咧就應該就係主要都係包含啲地理詞彙，即係4-5隻字、4-5隻字咁樣樣嘅。OK，你見到佢一個嘅 mind map 咧嘅例子都比較上簡單啲嘅，啲 point 就唔係幾廿句咁樣樣去寫嘅。OK，咁然後咧大家要記住啦，就係咧橙色筆咧就係一個去 highlight 翻漏 point 嘅成分。OK，highlight 翻漏 point 嘅成分。咁呢個時候咧就畫大概畫3個 mind map，呢一課畫3個 mind map，咁就搞得掂㗎啦。OK，咁啊順帶一提咧，如果大家真係唔知道咧交文俾我改之後咧，你嘅 essay 或者 DVQ 嘅表現大概係咩水平咧？呢度咧我有一個嘅提示俾大家嘅，大概如果你想要至少穩袋一粒星嘅話咧，DVQ 應該要做緊15分或以上，essay 應該做緊9分或以上先叫做穩陣嘅5星。5星星，OK，咁啊，若果咧，咁啊，大家可能 N5 嘅同學仔至少應該 DVQ 有13分，essay 有7分嘅，得唔得？大致上加埋有6/6左右啦，6/6、6/7先叫做穩陣嘅5嘅，OK，得唔得？咁啊，至於 M4 嘅同學仔，大致上咧應該都起碼有17、18分，起碼至少有5成多啲啦，咁樣樣嘅。OK，咁呢個就係一個 cut off 參考啦，就係 for 你去咁樣樣去翻去溫啦，得唔得？咁所以咧大致上呢一個咧就係做卷時間，再加 mind map，再加埋 cut off 咧，咁呢度咧一次過講晒俾大家聽啦。OK，咁啊呢度咧我再放翻大少少啊。OK，你唔需要睇翻呢個噶，呢個我已經喺 WhatsApp group 嗰度咧係 send 咗俾大家睇一睇噶啦。OK，就係咁啦。好啦，咁啊，如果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最後尾呢一度咧，仲應該有2至3個空白頁，就係 for 你畫 mind map 嘅。OK，咁一陣間我會提你咧，有邊3樣嘢你係需要畫咧，咁我咧呢度 mark 翻個頁數俾大家。OK，咁大家寫一寫低先，寫一寫翻低啱啱頭先啲嘢先。好，咁啊臨尾咧呢一部分咧，呢3頁嘅 mind map 咧係有啲乜嘢咧？係至少大家要 mark 翻低氣候變化嘅成因，即係我哋嘅第18至到20頁，第一個，我啲第一個 mind map 係第18至20頁，純粹 mark 翻低個頁數就得㗎啦，mark 翻低個頁數18至20頁畫一個 mind map 氣候變化嘅成因。好啦，咁啊第一頁搞掂咗啦，第二頁就係寫熱島效應嘅成因，即係我啲第41至42，我哋得唔得？再重複一次，18至20一個 mind map，41至42一個 mind map，OK，所以寫個頁數 OK 㗎啦，咁就之後自己搞掂咗佢啦。18、20、41、42，跟住最後尾就係45至50。就係氣候變化嘅影響，呢3個就係啲背書嘅重點位嚟嘅。OK，咁啊再最後尾重複一次，氣候變化嘅原因18至20頁，熱島效應嘅原因41至42頁，氣候變化嘅影響45至50頁。呢三個 part 咧就係你必溫嘅地方啦。OK，咁啊試下自己翻去畫一畫 mind map 啦，我唔畫俾你睇啦。OK，就係咁啦。咁你咁樣樣先可以梳理到我哋所學嘅一啲嘅 concept 嘅，得唔得？好啦，咁啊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咁可以準備一下。OK，咁啊準備一下就係第12頁，OK，第12頁、13頁。好啦，咁啊大家可以先望一望必背框架先。咁啊好多時咧就係咧，我呢度咧可以 dem 一次咧，同學仔，若果你平時溫書應該係咪就係一望就望咗10幾個 point 咧，然後背唔到嘛，咁就算啦，放棄咗個地理科。OK，咁呢個時候咧就係大家好多時就係好想快啲背書，然後係冇清到 concept 咧，你係基本上好難背到任何 point 嘅。任何 point 對你嚟講咧就好似12篇範文咁樣，完全唔關事嘅。OK，每一個句子都唔關事。好啦，咁希望大家就係呢個位置咧，先清一清翻啲簡單 concept 先。OK，咁我想大家去 mark 翻低溫室效應咧，咁啊亦都係作為一個大部分嚟嘅，記住我哋咧溫室效應 greenhouse effect 係一個自然機制嚟嘅，即係換言之，我哋未有人類出現咧，都會有溫室效應。咁呢個溫室效應對於地球嚟講係好處嚟嘅。我哋點解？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咧困住一啲熱能，令到係適合人類居住，適合所有嘅動植物居住。咁所以有溫室效應嘅話咧，我哋全球平均溫度咧就係15度。然後咧，如果我哋冇溫室效應嘅話咧，全球平均溫度咧會係-18度，就唔適合人類居住。但係當有人類嘅出現，發生咩事咧？越多嘅人類活動，排放更加多溫室氣體，令到呢個溫室效應加強咗。
加劇咗，令到而家唔再係15度，升溫到去18、19度，呢個時候就會造成氣候變化啦。OK，咁呢個咧第一個 concept 大家要學一學識得，就係咩叫做溫室效應。好啦，咁呢個時候咧一定要教大家點樣去畫圖啊，因為咧2019年考咗一次咧 annotated diagram 注釋圖，而家再冇考過。如果再考嘅話，一定會再重新要畫多一次嘅。OK，咁所以呢度咧我會教你點樣畫翻個注釋圖。記住 annotated diagram 注釋圖最緊要一定要俾翻嗰個主題哦。OK，個注釋圖係屬於乜嘢咧？今日係講緊溫室效應嘅機制 greenhouse effect 嘅 mechanism 咁樣樣一個嘅注釋圖 annotated diagram。好啦，跟住之後咧，大家要畫翻低一個太陽同一個地下，好簡單嘅啫。好啦，咁由第一步咧就係要畫第一條箭嘴，第一條箭嘴就由太陽射落去地面。第一條箭嘴係太陽射落去地面，呢個叫做乜嘢咧？呢個叫做短波輻射 （short wave radiation） 作為第一個箭嘴，見唔見到？咁呢個時候咧，咁啊畫一個箭嘴指落去。好啦，咁啊記住呢個短波輻射 （short wave radiation） 咧係冇任何熱能嘅，OK，冇任何熱能嘅，一陣間再解得清楚啲俾你啦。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冇任何熱能，咁啊成個嘅短波輻射直接射咗落嚟地表 （Earth surface），然後 Earth surface 就會 absorb 啦，地表就會吸收呢啲短波輻射啦。好啦，吸收完之後咧，等一晚咧，咁佢就會咧以長波輻射嘅形式 ，OK，呢一個箭嘴咁樣指翻上去太空，由地表指翻上去大氣圈咁樣樣嘅，呢個叫做 long wave radiation 長波輻射。而呢個時候咧，呢個箭嘴係帶有熱能嘅。換言之，呢幾日咧，大家唔係30幾度嘅，大家所 feel 到嘅熱力咧，其實係唔係嚟自太陽，係嚟自地表所散發嘅熱能嘅。OK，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concept 需要大家去記翻低，係長波輻射或者 long wave radiation 先會帶有熱能。你所感受嘅熱能都係嚟自 long wave radiation 嘅，得唔得？就係呢條箭嘴 ，O 唔 OK？好啦，咁呢條箭嘴就係見到就係由地表上翻去大氣圈，呢個時候會遇到啲乜嘢咧？上翻去大氣層會遇到一啲溫室氣體，而同我 mark 翻低，主要咧就會有唔同嘅溫室氣體，例如話水氣 （water vapor），水氣原來都係屬於溫室氣體嚟嘅喎，佢係咧用嚟去形成雲嘅 ，OK？ 水氣咧就一齊凝結咗，然後形成雲嘅。咁呢個時候咧，呢個水氣或者其他嘅溫室氣體，例如話就係二氧化碳啦，或者氧化亞氮 （carbon dioxide、nitrous oxide） 或者 methane 甲烷咧，呢啲都係屬於溫室氣體。而呢啲溫室氣體咧，大家記住啦，係會擋住啲長波輻射，擋住啲 long wave radiation，令到佢走唔到，然後順便吸收埋佢，所以大家都要有埋呢個動作。大氣係吸收長波輻射咁樣樣嘅。然後記住啦，呢啲係咪熱能嚟㗎？呢啲咁嘅熱咧，佢係走唔到上去太空，一直喺我哋嘅大氣圈咁樣殘留。咁你諗下啦，當我哋越嚟越多溫室氣體會發生咩事啊？越嚟越多嘅熱能走唔到，就會一直困住喺我哋地球，令到我哋地球越嚟越熱啦。OK，咁呢個時候咧，亦都有啲似冚被咁樣，幫地球冚咗一張被，令到啲熱能不斷喺度積聚咧，好熱啦咁樣樣嘅。咁呢個時候咧，咁呢度呢啲熱能點樣積聚咧，就會彈翻轉頭。作為一個逆輻射 （counter radiation），逆輻射就係第三條箭嘴，我喺反彈嘅，由雲層咁樣由大氣圈反彈翻轉頭，咁亦都係帶有熱能 （counter radiation） 就有呢個嘅 heat 嘅成分嘅，就係咁啦。咁啊大致上幫大家咧就係咧搞掂咗成個注釋圖，咁啊大家就要順住個 flow 啦。第一個箭嘴就係呢度，我由太陽射個短波出嚟，再咧射翻個長波出翻去太空，令到去翻大氣嘅位置。咁啊最簡單一個基本嘅 concept 就係太短長氣，太陽短波長波大氣咁樣樣去記咗佢呢個 flow 啊。咁呢個時候咧，起碼至少大家會辨認得正確啲。OK，呢啲咁嘅輻射，因為尤其是咧就係咧，如果大家溫翻啲舊制試題，你都發現到咧，原來唔單止係 MC 會考呢個嘅輻射嘅辨認，尤其是 DBQ 可能有3分嘅輻射辨認咧，大家都需要學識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呢一度咧就唔好再搞亂咩係短波，咩係長波啦。OK，再講多一次，呢個係太陽射落去地表叫短波輻射 （short wave radiation），由地表上翻上去呢個大氣圈就叫做長波輻射 （long wave radiation）。咁樣樣搞掂咗太短長氣，搞掂咗佢啦。好啦，咁啊至於咧點樣去背一個嘅必背框架咧，我哋大家要記住呢個7部曲啦。如果你純粹就咁齋背呢15個 point 咧，係好難記嘅。但係大家要記住個成個 flow 先，個 flow 係點樣記咧？咁啊呢度咧，我想大家去 mark 翻低有啲重點嘅字眼係需要大家去記翻低嘅。咁呢個我放翻大俾大家，就係第一樣嘢，我哋一度咧就係永遠都要講翻有啲乜嘢類型嘅人類活動。
你要睇翻 data，尤其是 DBQ 佢會俾可能就係俾燃燒化石燃料 burning fossil fuels 嘅一啲嘅 data 俾你啦，咁你就寫翻呢啲相關嘅人類活動有所增加咁樣樣一分嘅，OK？跟住或者就係可能就會俾一啲嘅，譬如話其他嘅人類活動啦，例如話濫伐林木 deforestation 呢個 data 你又可以寫翻出嚟，然後就話呢啲咁嘅人類活動有所增加咁樣樣嘅，咁要有增加嘅字眼，因為通常如果講得全球平均溫度上升都係一個趨勢嚟嘅，咁你就必須要每個 point 加一個增加 increase 或者 more 嘅字眼啦。所以呢度咧一啲嘅基本嘅字眼，大家需要學識先 ，OK？ 跟住 and then 啦 ，and then 第二樣嘢，呢啲咁嘅人類活動就會有氣體啦，有溫室氣體。咁所以第二個 point 你就要講翻所有嘅溫室氣體都有多咗，個濃度有多咗。好啦，咁啊濃度多咗嘅話咧，咁呢度你就開始講翻溫室氣體喺呢度嘅角色，喺呢三條箭嘴嘅角色呢度。咁我可以括翻住呢度係三條箭嘴。我咧就係咁樣樣，先講人類活動，後講氣體，再講三條箭嘴，然後最尾就係累積到熱能，咁樣成個 flow 就係咁樣樣去做。好啦，咁啊大家記住啦，短波輻射同溫室氣體係完全冇任何直接嘅關係嘅，所以咧短波有短波咁樣樣嚟。記住啦，我哋嘅溫室氣體係唔會吸收短波輻射。咁啱啱頭先講過，有啲乜嘢會吸收啊？係個地表會吸收短波輻射。OK， 我哋嘅 Earth surface 係會 absorb 呢個 short wave radiation。OK， 咁而 greenhouse gases 喺溫室氣體喺呢個過程係唔會吸收嘅，但係佢會點樣樣咧？佢會關長波同埋逆輻射事啦。首先呢啲咁嘅溫室氣體係會困住呢啲咁嘅熱能，即係困住長波 long wave radiation， 令到長波輻射 long wave radiation 越嚟越多，越嚟越多。OK， 換言之，熱能亦都越嚟越多啦。OK， 咁然後啦，甚至咧就係佢遇到呢啲咁嘅雲層或者遇到呢啲溫室氣體，佢會反彈翻轉頭，令到我哋嘅 counter radiation 逆輻射都會越多，然後反彈呢個過程咧，我哋有呢個嘅地理詞彙反射，OK， 英文就係 re-emitted 或者 reflect。我兩隻字你都需要識嘅，英文嘅同學仔。我中文就好簡單，反彈我哋唔好寫反彈，寫反射得唔得？我有機會就係呢度咧，一隻字錯咗咧，有機會令到你失分嘅。我就係呢啲位啦。好啦，然後熱能不斷喺度累積，我哋唔寫累積嘅，我哋寫積聚 accumulate， 中文就係寫 accumulate 得唔得？喂，sorry， 英文係寫 accumulate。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最後尾咧去到呢個位置咧，我哋就扣翻題啦。今日會影響啲咩咧？影響溫室效應，令到溫室效應係加劇 intensify。有呢隻字，有呢隻字 ，OK， 咁啊呢個咧就係去扣翻個題目，然後最尾就講翻啦，溫度就會有上升啦。咁所以咧最簡單記住呢七部曲咧，首先講人類活動點樣產生氣體啦，人氣啦，跟住之後啦三條箭嘴，然後最尾扣翻個熱能同埋溫度。咁就搞掂咗佢啦。咁啊，成個 flow 咧就係呢個七部曲咧，咁你就好容易、好簡單記住呢個嘅順序。即使你記唔晒必背框架啲 point 都好，你至少都 gen 到七個 point 出嚟。而家你真係純粹睇呢個 flow 都已經有七個 point 啦。OK， 人類活動、氣體，跟住之後三個箭嘴，最後尾熱能，再加一個嘅平均溫度，咁就完咗我哋件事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如果大家都搞掂嘅話，可以望一望必背框架啦。如果大家未寫完嘅同學仔，繼續寫埋去。寫完嘅話，睇一睇隔離必背框架點樣去寫。啱啱頭先我哋呢個七部曲嘅 flow 啦。好，咁啊，大家都搞掂嘅話咧，呢度咧同大家間翻低必背框架有啲咩重要嘅字咧，必須要記翻清楚啲。首先啱啱頭先講嘅人類活動增加，大家記住啦，呢個括號係做啲咩咧？呢個括號係要擺翻就係 DBQ 所俾嘅 data 俾你嘅。譬如話就係啱啱頭先講嘅化石燃料嘅消耗嘅 data 啦，佢有上升嘅趨勢，請你去 plot 翻落去啦，我可以 plot 翻落去。所以呢個括號咧係要睇翻當年嘅 DBQ 俾咗啲嗰啲 data 俾咗啲咩嘢你，然後你 plot 落去，跟住之後啦，呢個咧就作為一個人類活動嘅 point。然後溫室氣體咧係有三個 point 可以寫嘅。第一個 point 就係講翻佢呢啲咁嘅人類活動會釋放大量嘅溫室氣體啦。跟住下一步啦，你要再辨認翻呢一類嘅氣體係屬於溫室氣體。呢一度咧你要睇翻清楚 data。今日可能淨係純粹俾 carbon dioxide
我二氧化碳俾你，你就話二氧化碳係溫室氣體，咁樣做一個界定都會有1分嘅喎。OK，記住界定溫室氣體佔1分嘅。OK，咁呢度大致上就係咧關於溫室氣體嘅 point 就係咁樣樣啦。然後大家記住啦，一定要加翻全球。OK，呢隻字全球呢個字 global，因為咧佢一個我哋記住啦，呢個 climate change 氣候變化係一個全球性嘅影響嚟嘅。如果冇咗呢個字咧，有機會都會失分嘅，就係咁啦。好啦，跟住之後咧，大家喺第3個 point 咧呢度咧整翻一剔一點。若果今日咧大家真係唔夠時間去寫嘅話，可以 skip 咗短波輻射佢。OK，因為如果今日個終點咧，我哋嘅推論終點就係要平均溫度上升咧，你係可以 skip 咗短波輻射，因為短波輻射對於我哋嚟講係冇乜緊要嘅位置嘅。OK，咁啊純粹就咁講翻短波輻射由邊度去邊度，然後邊個會吸收，邊個唔會吸收。記住，溫室氣體係唔會吸收短波輻射，但係我哋嘅地表係會吸收嘅，就係咁樣樣。咁就要講咗3部曲啦，就係咁樣樣。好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到第2條箭嘴啦。呢條箭嘴緊要啦，就係 long wave radiation。好簡單嘅啫，呢條箭嘴你純粹講邊度起點，邊度終點已經1分嘅啦。由我哋嘅地表起點去到我哋嘅大氣圈終點咁樣樣1分。好啦，跟住之後啦，上到嚟大氣圈，上到嚟呢個 atmosphere，遇到啲乜嘢咧？咁又佔1分啦。呢1分咧就係講緊佢遇到一啲溫室氣體。啲溫室氣體就會做一啲咩動作咧？就會吸收再加阻截 absorb 同埋 trap。OK， 記住要寫呢2隻字啊，因為有陣時咧啲 marking 咧佢會只會 accept 1隻字。OK， 若果你今日咧譬如話個 marking 係寫 absorb 吸收，但係今日就係寫咗阻截咧，係冇分嘅。所以希望大家記住啦，2個表達方式你都要寫埋，咁你就應該會齊 point 嘅。OK，咁亦都唔會就係因為咁樣樣而失分，得唔得？好啦，咁啊呢度咧就係吸收同埋阻截嘅 absorb 同埋 trap。跟住然後啦，我哋講翻就係逆輻射啦。逆輻射嘅話咧，咁我哋就要講翻個動作。見唔到？我哋通常一個嘅 DBQ point 咧就會包含一個動作嘅地理詞彙，同埋一個咧就係名詞，或者動詞加名詞，就係 re-emitted、reflected 逆輻射同埋反射呢2隻字加埋先會1分嘅啫。OK， 唔係純粹整寫 highlight 咗嘅字已經1分，係要有2隻 highlight 字先等於1分嘅。我哋大家要清楚明白 DBQ marking 係點樣種 point 嘅，得唔得？好啦，跟住之後咧，大家都搞掂咗逆輻射嘅話咧，最後尾講翻清楚熱能係點樣積聚。OK， 積聚咧有2隻字，中英文都有2隻字。咁你請你要寫翻2隻字啦。英文就係 trapped 同埋 retain 2隻字都要寫埋。OK， 中文就係困於大氣圈或者保存於大氣圈內，2隻字你都要學識。OK， 到時交文俾我一定要寫晒呢2隻字啦，唔好再錯啦。好啦，咁然後令到更加多熱能積聚，最後尾扣翻題就係今日嘅溫室效應越嚟越誇張啦，然後造成我哋全球平均溫度上升作為我哋終點嘅推論啦，就係咁啦。咁有陣時咧亦都要睇翻清楚 data 咧有啲乜嘢扣題位嘅喎，可能今日咧嗰個終點咧，今日個扣題位咧唔係淨係平均溫度上升咁簡單，可能咧會導致到海冰融化、珊瑚白化 melting of sea ice coral bleaching 咁樣樣。咁所以可能呢度咧要大家加多1個 point， 加多1個 point 去再包埋佢嘅 ，OK， 去再扣翻題嘅。咁呢個時候你就純粹睇翻個 data 或者 DBQ 嗰條題目嘅扣題位係去到邊，咁你就寫到邊，就係咁啦。好啦，咁啊，如果大家都七七八八嘅話咧，今日咧教埋大家最後尾有2個 DBQ 嘅題型咧，大家需要學識嗰個相關嘅技巧嘅。咁所以大家咧請你喺下低呢個嘅 DBQ corner 呢個位置咧，去寫翻低一啲嘅技巧出嚟啦。首先第一樣嘢，我想大家去寫翻就係呢個左手邊。首先咧，你會可以見到呢一課咧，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啲關係嘅題型嘅。喂，關係題型唔單止淨係可能喺嗰個題目度出現 relationship 關係呢個字，或者可能咧大家可能之後咧睇翻一陣間我哋啲 DBQ corner，你會發現到咧係有2個主角嘅。你見到有2個主角嘅話，都係其實考緊關係題型。咁呢個時候我哋點樣做咧？大家記住啦，要判斷翻佢係屬於正關係定係負關係，呢個係第一個技巧。第2個技巧就係除咗判斷翻咧，就係你講埋因果關係，因果關係邊個先邊個後。OK， 邊個導致邊個 ？OK， 然後咧仲有咧就係第3個就係佢呢個關係咧係屬於一個強嘅關係啊，定係弱嘅關係？係唔關事啊，定係好關事咧？咁樣樣。咁呢個咧我哋作為一剔一點。如果喺其他課題，譬如話卷1
所以卷二嘅課題咧會更加用到呢一個 point 嘅。但係今日 C7咧，我哋主要咧核心咧就係1號同埋2號嘅技巧，OK 就係正負關係再加因果關係就係咁啦。好啦，咁啊順帶一提，如果大家真係唔識得咩叫做正關係、負關係，呢度都教一次俾大家。OK，可能好多同學仔冇讀過 Phy Chem Bio，或者就係咧可能數學咧係可能攞緊1或者攞緊 U，完全唔知咩事嘅。我喺呢度幫大家補埋啦，就係咧正關係講緊啲乜嘢咧？大家記住啦，我哋嘅 X 軸打橫條軸永遠係放原因。呢個時候咧，我哋 MC 經常性都會見到呢啲咁嘅圖表題嘅。我呢啲咁嘅列表題咧，其實係考緊一個正關係俾你嘅，OK 或者負關係嘅。咁所以大家記住啦，永遠 X 軸擺原因，Y 軸擺結果，OK，X 因 Y 果，大家記住啦。咁譬如話今日咧，我哋咧越嚟越多二氧化碳，係咪導致到溫度上升啊？係咪啊？當一樣嘢導致到另一樣嘢上升，見到兩條箭嘴都係一齊向上。咁呢個稱之為正關係，兩個都係同一個方向，稱之為正關係。咁成個 graph 就會由咁樣，OK，由低去高咁樣去行嘅，就係咁啦。呢個稱之為 positive relationship 正關係。好啦，咁啊至於負關係會係乜嘢咧？當越多嘅溫室氣體會導致到可能我哋海冰越嚟越少，見唔見到一個上升導致到一個下跌啊？OK，咁呢個時候兩個箭嘴個方向係咪唔同啊？唔同嘅話咧，咁大致上咧，如果係個 graph 咧就會係向下行嘅。OK，咁呢個時候咧，咁我哋就會話當一個 x 上升，y 就會下跌，稱之為負關係。OK，咁呢度咧就會係1分。如果你寫咗一個 positive 或者 negative relationship 1分，然後第2分咧就係呢1分。就係要一句過嘅完整嘅描述關係啦，OK 就係咁樣樣。咁呢度咧就係幫你去執到描述關係嗰2分，就係咁樣嚟㗎啦，得唔得？OK，咁啊呢個就係咧第一款嘅 DBQ 會咁樣樣考嘅。然後第2款 DBQ 嘅考法咧就會去睇一睇隔離嗰個位置啦。隔離個位置咧，呢度大家可以寫翻低一幅注釋圖作為輔助 A。OK，你一見到呢個 A 輔助呢個字咧，你嘅 format，你嘅答題結構就會係咁樣樣，圖文並茂，先有圖，後有一段文字，呢個就係以一幅注釋圖作為輔助，呢個就係嗰個答題結構啦。OK，咁啊有陣時咧，好多時咧會同上下撈亂嘅。下一條係乜嘢咧？就係繪畫一幅注釋圖。嗱呢個時候咧，可能就係繪畫一幅注釋圖 ，draw an annotated diagram to explain 去解釋成個溫室效應嘅機制。咁呢個時候咧，大家記住啦，叫你齋畫圖去解釋嘅時候，你唔可以有一段文字，你只能夠好似有圖嘅懶人包，即係齋圖，然後好少文字咁樣樣，有啲似啲 IG post，盡量都係越少文字越好嘅。OK，咁然後咧就係咧，譬如話就係 point form 嘅形式啦，譬如話呢個箭嘴代表乜嘢啊？短波輻射，你純粹寫翻個名詞咁就得㗎啦。OK，千祈唔好寫一大段文字，唔會有逗號嘅。我哋嘅繪畫一幅注釋圖係大家可以 mark 翻低冇逗號嘅成分嘅。OK，唔係一個完整句子嘅。OK，大家記住呢樣嘢。所以咧上邊同埋下邊，OK，上邊同下邊呢2款注釋圖嘅題型咧，大家嘅答題結構都會有所不同。雖然都係考緊同一個必背框架，但係我哋所砌嘅答案咧係唔同嘅。所以希望大家要記住呢啲咁嘅最 basic 嘅技巧啦，OK？咁呢起碼至少咧，大家清到呢個位咧，下一次一定點都去中到至少呢3分4分都應該全齊嘅。好啦，咁如果大家都搞掂嘅話咧，我俾5分鐘時間你試下睇下第14頁。OK，第14頁呢3條俾5分鐘時間你試下自己 draft 下啲 point。OK，咁啊去再睇一睇翻究竟自己有啲咩 point 會成日漏，然後咧同我咧，如果你漏嘅時候睇翻參考答案，去 highlight 翻你頭先諗漏咗嘅 point 係啲咩 point 咁樣樣。我俾5分鐘時間嚟睇一睇呢3條，睇一睇有啲咩伏位。OK，你去睇翻 highlight 翻，可能改一改下啲自己啲答案。而家俾5分鐘時間你試下 practice 下第14頁嗰3條。如果大家都好 ready 嘅話，好清楚呢個 concept，你純粹齋睇，你唔好再睇翻12、13頁嘅內容啦，直接試下默書咁樣去做啦。
俾多最後2分鐘嚟，若果做唔切，你純粹去就咁好簡單諗下啲 point，然後直接望一望參考答案有啲咩你諗漏咗，你可以即刻 highlight 翻，OK？咁亦都純粹 demo 一次，你究竟翻屋企會點樣去温書背書，就係咁啦。last 1分鐘，last 1分鐘。嗱，我提一提翻大家，第一同埋第三題都有伏位嘅，OK？一陣間你就知咩事啦。好，時間差唔多，我哋好快睇一睇翻有啲咩伏位，大家需要了解翻先。好啦，首先第一樣嘢，第一題咧，呢度有2隻字，咁我覺得第一隻字大家都一定識得咩事㗎啦。我以一幅注釋圖作為輔助，畫完幅圖一段文字過，我見大部分嘅同學仔個 format 係啱，但係失分嘅位嚟啦，失分嘅位嚟啦，聽住啦，就係維持maintain呢隻字。換言之，佢係冇包含任何上升嘅趨勢。佢係點樣維持溫度啫嘛？維持我哋全球平均溫度係15度啊嘛，冇講過話會上升喎。所以你啲 point 呢一度，大家記住要轉字啦。啱啱頭先必背框架我哋所學嘅更多加劇 more intensify，而家同我即刻改翻啲中性啲嘅詞語啦，冇任何趨勢，譬如話更多要變翻一些深。OK，跟住之後 intensify 加劇溫室效應，我哋唔會講加劇啦，而家講翻會出現溫室效應 occur，所以你可以見到咧，第一題嘅參考答案咧係冇任何呢啲字嘅，佢全部改咗呢啲。咁呢個時候你用咗呢啲字發生咩事咧？唔好意思，原來1分都冇嘅，有機會。OK，咁所以呢度大家記住啦，審題咧係好緊要嘅，同學仔要知道佢係考緊今日係考緊自然機制啊，定係講緊我哋人類活動所影響嘅上升趨勢？呢一度有2隻字唔同，你都要改翻少少 point 嘅，得唔得？OK，咁呢度咧希望大家學識呢啲咁嘅細微嘅伏位啦。所以咧好多時大家就話：阿 Sir，我全部啲 point 都中喎，點解1分都冇咧？好大機會就係呢啲位置啊！我就係咁啦，原來要轉字。好啦，咁啊至於咧去到第2題嘅話咧，咁我想大家去 mark 翻低啲重點位啦。説明 account for 理論上所有老師都有教過描述加解釋。好啦，而今日咧我哋要描述解釋個關係。咁呢度咧我哋要點樣斬翻一刀咧？5分題，5分題至少有2分嘅描述，再加3分解釋啦，咁樣樣。OK，咁樣去記住佢。因為咧我哋描述關係有2個 point 噶嘛，唔係淨係爭。正指淨係正關係負關係啊嘛，記唔記得？我哋仲要一句過講翻 x 上升導致到 y 上升，一句過咁樣樣先叫做完整地描述關係嘅。OK，咁所以跟住之後咧，一度咧亦都幫我用2隻顏色筆 highlight 翻。咁啊綠色筆咧就係咧間翻個關係，就係作為我哋地理詞彙啦。跟住之後咧，我哋第2樣嘢咧就係呢個啦。橙色筆就係溫室氣體嘅濃度，作為我哋嘅推論開始嘅起點啦，OK？推論嘅起點，我哋 mark 翻低 x
位 X 位，呢個作為 X 位，跟住之後 Y 位咧就係一度咧用翻呢一個嘅黃色筆 highlight 翻我哋嘅終點，推論嘅終點咧就係全球表面嘅氣温變化，OK，即係我哋推論到個温度咧就完咗我哋嘅答案㗎啦，OK，咁啊所以呢個時候咧，咁我成個推論咧應該由呢一度開始推，然後推翻成個温室效應過程，最後尾個結果去到翻呢一個嘅温度咧就完㗎啦。咁但係咧，希望大家呢一個時候咧就知道有啲乜嘢會 IR 㗎咯。如果你講翻譬如話啊，因為來自化石燃料嘅消耗啊 ，burning of fossil fuels 啊，嚟自那伐林木嗰啲咧，全部係離題。我哋今日嘅解説部分應該解翻中間嘅過程，而唔係解緊温室氣體出現嘅原因。我覺得呢度係唔關事嘅，你解佢個 background 係完全唔關事。咁希望大家記住呢啲咧，有機會令到你 IR 嘅情況，你就避免佢發生啦。所以點解咁緊要間低 X 同埋 Y，就係咧去限自己個推論位置，要由邊度開始，邊度結尾啦，就係咁樣樣啦。OK， 好啦，咁呢度咧5分題咧就係大致上係咁，再加埋咧，大家嚟緊咧都會可能見到好多呢啲叫做變化 changes 呢啲咁嘅字，記住咧，一見到呢啲字咧，要即刻同我記低啦，每個 point 都要加翻增加 increase 或者減少 decrease 呢啲字眼嘅。OK， 咁所以原來喺審題上邊咧已經幫我哋判斷到啲 point 咧要點樣去處理，有啲咩字係要加翻上去啦。譬如啱啱今日嘅變化 changes 呢個字，要加翻 increase 增加呢啲咁嘅字眼落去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啊大致上嘅大家都明白咩事嘅話咧，咁我哋第3條應該都好容易處理嘅啫。你一見到改變 change，你就即刻要記住啦，有增加減少，有增加減少嘅字眼要出現喺你每一個 point 度啦，係每一個 point 啊，唔係淨係一頭一尾啊。跟住之後第二樣嘢，你見唔見到佢今次係唔會考關係呢個字，但係其實都暗地裏，我喺暗地裏都係考關係，因為咧有一個 x 一個 y，OK，咁所以我哋做嘅方式都係一樣嘅啫。首先描述翻 x 上升導致到今日咧我哋冰川係會下降嘅，OK， 冰川面積係會少咗，因為我哋會融冰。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呢度咧作為推論嘅起點，呢度作為咧我哋咧推論嘅終點位置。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大家亦都係第2個伏位嚟啦。今日我哋個結果係冰川喎，個結果唔係平均温度喎，咁所以我哋呢度要加翻一個 point， 加翻一個 point 就係冰川融化呢個動作。如果你冇咗呢度咧，又會漏 point 啦，呢度又會漏 point 嘅。OK， 咁所以記住啦，我哋推論嘅時候咧，要講翻我哋成個温室效應過程啦，再加就係温室氣體多咗，咁啊再加3條箭嘴，最後尾温度上升之後咧，要多個動作就係冰川融化 melting of glaciers， 所以我哋先會扣到題，冰川面積係會有下降嘅，就係咁啦。咁呢個咧就係希望大家記住啦，了解咗邊個扣題位，你應該要加翻一句半句去解釋翻嘅，就係咁樣樣。OK， 咁啊大致上就係咁樣樣去處理咧。咁我哋咧再望埋啲 marking， 有啲咩 marking 需要注意翻啦。咁啊大家寫一寫低先。咁啊其他同學仔寫咗嘅話咧，望一望翻啲參考答案，有啲咩參考答案你係本身咧冇諗到嘅 point，你即刻同我 highlight 翻佢先。頭先冇諗到嘅，而家即刻同我 highlight 翻，作為你翻屋企温書嘅時候俾自己嘅提示啦。記住呢堆嘅 point 咧，我要大家就係一字不漏都全部齊晒嘅 ，OK？ 咁所以啱啱頭先你冇諗到嘅字咧，你都同我 highlight 翻佢。譬如話好多人咧就係間住咧唔記得咗，就係寫熱能保存 heat retain， 咁你請你揀翻低咯。如果你頭先冇諗到嘅話，就係咁樣樣。係啦，咁啊大家應該都差唔多啦，係咪？我哋俾多少少時間，咁我再同大家去睇翻有啲咩參考答案上邊有啲咩結構，大家需要去學翻識嘅，OK？好啦，咁亦都大家記住啦，以後咧温書咧，你除咗温完必背框架之外，一定要睇翻 DVQ Corner，然後你先會知道自己究竟邊啲題型你係唔熟，你唔識得點樣去運用，咁樣樣，然後不斷去 practice 翻，咁呢個叫做先温完，叫做温完書，OK？ 記住，我哋以後温書唔係齋背書咁簡單，要睇埋啲相關嘅題型。好啦，咁呢度咧大致上咧幫大家去間翻低一啲重點。你可以見到啱啱頭先我教嘅2分嘅描述咧，呢一度咧就係咁樣樣去表達翻，見唔見到？當一個 x 上升嘅時候，逗號
跟住然後咧地面溫度都會上升，見到一句過一句過，希望大家學翻呢個嘅結構啦。然後見到個解釋都係由呢個 X 開始啊，二氧化碳 CO2 greenhouse gases 開始，然後推論嘅終點咧就咁啱就係我哋嘅地面溫度啦，係唔會有其他嘅成分出現嘅。所以見唔見到我哋呢一個嘅答題結構咧，完整地係可以 gen 到成個 marking scheme 出嚟，就係咁樣樣噶啦。OK，咁希望大家要 get 得今日呢一個關係題嘅做法，而呢度咧有機會可能出6分添，咁你就執晒呢6分啦。OK，好啦，咁啊，然後咧，譬如話下低都一樣嘅啫，而下低我想大家可以留意翻啦，有陣時有啲嘅 marking 咧係唔會 accept 正關係 positive relationship 或者負關係 negative relationship 嘅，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度係冇任何一分係有關呢個事，咁所以希望大家要寫埋就係一句過嘅描述，一句過嘅描述呢度有佔1分嘅喎，原來 OK 就係咁樣樣，咁希望大家就呢度一個 point 都唔好漏，見唔見到今日扣題位係冰川，咁我哋咧就要喺我哋嘅氣温下低要加多個 point 啦，就係冰川融化 melting of glaciers， 咁先叫做完成咗 X 推論到去 Y 呢個過程嘅，OK 就係咁樣樣。好啦，如果大家都搞掂咗，知道點樣温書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嚟到去第16頁，OK，咁啊第16頁呢一度咧同大家清翻啲簡單嘅 MC concept 咧，咁你翻屋企就可以開始自行預習第18至20頁嘅必背框架啦，OK，咁好啦，咁啊呢一度咧咁大家俾多少時間大家 mark 低先，咁啊大家如果搞掂咗嘅話，睇一睇第16頁嗰個表，第16頁嗰個表。好，咁啊，大家都搞掂嘅話咧，我哋落到呢一個部分啦。呢個部分咧，最後一個部分咧，就係一個咧 MC 咧經常性考咧，佢係唔會考溫室氣體嘅字嘅。佢通常就話以下哪一項氣體咧係會吸收長波輻射 ？Which of the following gases can absorb long-wave radiation 嘅？所以希望大家記住啦，以後認住呢一個嘅會吸收長波輻射嘅氣體就係溫室氣體，OK？大家唔好俾佢嚇大咗，OK？咁樣樣，咁啊亦都係溫室氣體嘅作用就係吸收長波輻射啦。咁大家應該呢個位置係清晰嘅。好啦，跟住第二部分咧，呢度咧亦都好緊要嘅。如果有陣時咧，essay 見到咧就係溫室氣體 greenhouse gases 嘅字咧，你要喺我哋嘅 introduction，我哋嘅開首段咧做一個界定嘅，界定邊一類嘅。邊一堆氣體係稱之為溫室氣體咧？咁呢度咧，我哋就有一啲嘅 point 俾大家去嘗試去了解翻，去記翻嘅。而第一樣嘢溫室氣體咧，我哋咧就會有兩個自然，我喺自然嘅天然嘅情況下已經產生咗嘅溫室氣體，就係我哋嘅臭氧 ozone 同埋我哋嘅水氣 H2O。而今日咧，我哋喺呢個 C7呢一課咧，唔會點樣去詳細去用 DBQ essay 嘅形式考你，但係喺 MC 係會出現嘅。OK，所以大家要認住啦，臭氧 ozone 咧係由一個嘅自然嘅作用，就係 photochemical reaction 光化作用，純粹認住呢個字就得㗎啦。OK，跟住 ozone 有咩好處咧？就係咧用嚟去防一啲紫外光，防咗啲紫外光咧，令到我哋就唔會有皮膚癌啦。OK，咁所以一個喺自然嘅溫室氣體咧，對我哋地球係有好處嘅。水氣亦都一樣，亦都係由水嘅蒸發，亦都係啦。水氣 H2O 係其中一款嘅溫室氣體，但係咧今日咧我哋呢一度咧係唔關人類活動事嘅，所以我哋唔會特登去深究咧，究竟有啲咩人類活動會造成水氣嘅產生 water vapor 嘅產生得唔得？可以，但係大家都要辨認翻呢度 MC 好緊要嘅。好啦。跟住之後咧，下一步咧，我哋咧一度咧都 mark 翻低啦。好啦，然後咧最簡單咧就係咧自然同埋人為嘅產生嘅溫室氣體，呢三大溫室氣體大家需要去記低啦。第一個溫室氣體就係二氧化碳 carbon dioxide，主要我哋任何有關能源嘅使用 energy，OK，energy consumption 都會產生二氧化碳嘅，仲有好多其他人類活動都會有碳嘅成分。所以點解我哋成日會話要減碳，就係因為絕大部分人類活動都同二氧化碳有關嘅。OK，咁啊大家記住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咧 methane 甲烷嘅話咧，記住啦。你一聞到啲嘢好臭咧，咁應該通常都係關 methane 甲烷事嘅，所以記住啦，任何有啲人類活動係臭嘅，例如話我哋燒啲植物啦，OK，我哋一啲嘅牛啊喺度放屁啊，或者一啲堆填區啊，或者一啲嘅水稻種植呢，全部都有陣味嘅，有陣味嘅好臭嘅，我哋就有甲烷 methane 嘅成分啦，得唔得？好啦，然後咧我哋咧若果一啲人類活動有燒嘢嘅動作，譬如燒樹啦，我哋用一啲嘅可能係燃燒化石燃料都係嘅，OK。任何有關燒嘢嘅動作，我哋都有氧化亞氮 （nitrous oxide）。英文嘅同學
大家同我記住，唔係 nitrogen oxide 係 nitrous 有兩隻 n 嘅。然後中文嘅同學要記得兩隻字啦。佢除咗會講氧化亞氮之外咧，有陣時喺 MC 嘅 option 可能會寫一氧化二氮嘅，但係都係講緊相同嘅意思。咁大家都可以 mark 翻低生物體嘅燃燒亦都關事嘅，就係咁啦。或者有一啲咧其他有關有 nitrogen 嘅成分、有氮嘅成分，譬如話使用氮肥啦，或者 nitrogen fertilizers 啊，或者尼龍呢啲全部有 N 字頭嗰啲咧，全部都關 nitrous oxide 事嘅，就係咁啦。好，咁啊呢度咧大致上咧呢三款嘅溫室氣體，大家搞唔搞得清楚先？OK，CO2 係能源 ，OK，methane 甲烷係臭嘅，跟住然後 nitrous oxide 氧化氮係燒嘅，就係咁樣樣啦。咁啊然後咧你就好容易去判斷翻嗰個嘅溫室氣體來源啦。好啦，然後最後尾啦，水蛇春咁長嘅一啲化學嘅溫室氣體咧，呢啲乜乜 fluorocarbons 乜乜氟碳咧，呢啲全部記住啦，都係齋人為因素影響嘅，而通常都係工業嘅過程會產生嘅。譬如話就係 CFC 氯氟碳咧，係我哋平時整一啲冷氣機嗰啲雪種啊，OK，冷氣機啊或者雪櫃嗰啲雪種，呢全部咧就會產生 CFC，而呢啲咧係好惡毒嘅，會令到我哋臭氧層會有破洞嘅。咁即係換言之，尤其是喺南極，如果爛咗個臭氧層，發生咩事啊？冇咗臭氧，即係擋唔到紫外光，嗰度嘅動植物會點啊？會死咯，因為會有皮膚癌死咗咯，就係咁啦。好，咁啊大致上咧就希望大家要 get 一 get 呢啲咁嘅氣體其實有啲乜嘢嘅負面影響啦。好啦，然後咧去到最尾一個位置，大家都可以 mark 翻低。我唔知今年咧會唔會啲 MC 開始玩嘢啊？我想大家都 prepare 埋一樣嘢，叫做全球變暖潛能 （Global Warming Potential，GWP）。講緊啲乜嘢咧？就係講緊啲溫室氣體佢嘅強度，佢令到全球增溫嘅強度。呢個時候有兩個因素，我哋需要去 take care，就係佢嘅存留喺大氣圈嘅時間 lifetime 佢存留期，再加佢吸收熱能嘅能力。OK， 咁啊稱之為全球變暖潛能。咁呢個時候大家要 mark 翻低啦，水蛇春咁長嗰一紮嘅化學氣體咧，全部都係最強嘅。OK， 最容易造成全球增溫嘅。第二強係乜嘢咧？N2O。Nitrous oxide 氧化亞氮，第三強係乜嘢咧？係 CH4 methane，OK，就係甲烷，然後最後尾最弱咧就係 CO2 二氧化碳，OK， 二氧化碳就係咁啦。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因為絕大部分嘅人類活動都同二氧化碳有關啊，所以咧呢個時候其實佢嘅數量係好大，所以我哋都要減碳，就係咁嘅原因啦。OK， 好啦，咁啊大致上大家都搞掂咗嘅話咧，我想大家遮住16頁，直接睇17頁嗰兩條 MCC 啊。啱啱頭先我哋學過嘢，直接判斷咗佢，我用1分鐘嘅時間去做，即刻冚埋去睇啦。俾咗最後30秒你做晒嗰兩條 MC。好，30秒過咗啦，我哋直接對答案。OK，咁呢度咧第一題咧就係呢個嘅 past paper 第39條。咁呢度咧可以咧去 mark 翻低 absorb long wave radiation，見唔見到啊？吸收長波輻射咪即係問緊溫室氣體 GHG。OK，咁但係呢個時候咧，我想大家去 mark 翻低就係咧有陣時咧好多時考評局好中意服你嘅，就係咧可能一啲字眼少少轉一轉咁樣去
下一刻嚟嘅，OK，記住啦，carbon monoxide 一氧化碳我哋都會學嘅，喺 C4 嗰課，我哋 city 城市嗰課會學，因為佢係屬於空氣污染物，OK，air pollutants。但係今日佢係唔會吸收長波輻射，佢唔係屬於溫室氣體，所以一係錯嘅。答案就係2、3，啱啱頭先亦都講咗水氣，亦都係一個溫室氣體嚟嘅，可以就係咁啦。咁啊答案就係 C。咁啊跟住之後，如果大家頭先唔記得咗水氣嘅話，咁可以喺翻隔離第16頁咧間翻低個水氣啦。我哋下一次溫書就可以溫到啲錯 concept 啦，就係咁啦。好啦。跟住之後咧，sample paper 第26條呢一度咧最簡單一個判斷方法，水蛇春咁長 ，OK， 好奇怪嗰啲乜乜碳化合物嗰啲咁樣樣，即係代表咩啊？工業過程先會有啊嘛。咁呢度佢今日嘅 matching 係咩啊？斬樹喎，斬樹唔係工業過程，OK？咁呢個時候冇任何化學嘅成分，咁啊我哋記住啦，4呢個 matching 係已經係錯咗，所以咧答案得翻1、2、3，而大家咧可能有陣時唔記得咗咩臭氧咩光化作用，咁你呢度咧你就可以咧去翻第16頁，譬如話我哋今日咧有啲同學仔圈咗 A 嘅。咁啊唔知道3係啱定係錯，咁呢個時候你可以翻去呢一度咧去 mark 翻低，以後啦，我哋記住呢個位光化作用，原來臭氧同光化作用 photochemical reaction 有關，咁樣樣去溫書溫到啲錯嘅 concept 啦，就係咁樣樣。好啦，咁呢度咧咁啊，我哋咧今日全日咧就搞掂咗一啲最基本嘅嘢，大家就咁望一望出嚟，我呢度做一個好簡單嘅 recap 啦。好啦，今日咧我想大家翻到去咧就可以睇翻清楚自己了唔了解成個 C7嘅課程，有啲咩重點，有啲咩大熱議題，有咩 in-C out-C 大家應該都清楚噶啦。然後啦，再加埋有啲咩卷需要操，有啲咩卷唔需要操，個優次咧大家應該都明白噶啦。OK，咁然後咧翻到去咧，大家睇翻嗰5個步驟咧，去咁樣去溫書就得噶啦。跟住之後啦，下一個部分，今日一堂咧就講晒成個溫室效應嘅概念，3條箭嘴。第一條箭嘴係由太陽射落去地表嗰個叫咩啊 ？short wave radiation 短波輻射，然後地表上翻嚟大氣圈呢一個箭嘴由地表上嚟嗰個叫咩啊 ？long wave radiation 長波輻射。好啦，然後呢個長波輻射係帶有熱能嘅，然後佢上翻去大氣圈遇到啲乜嘢啊？溫室氣體 ，OK？溫室氣體有啲咩作用啊？會吸收呢啲咁嘅長波輻射，然後再反彈翻轉頭咧，OK？好似咁樣，好似我咪咁樣反彈翻轉頭。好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再落翻去啦。再落翻去，咁就變咗逆輻射 （counter radiation）。OK，counter radiation 逆輻射，咁樣搞掂咗呢7部曲。咁啊，再加埋咧就係咧注釋圖同埋關係題，你自己翻去睇翻第14頁。今晚翻到去自己開始温翻第14頁咁樣樣去對翻低啲答案。然後最後尾啦，嘗試預習埋第18至20頁。OK，咁我哋下一堂咧就直接講18至20頁呢一個嘅必背框架啦。OK，咁希望大家就有備而嚟。咁啊，下一堂咧我哋就可以再快少少去做一啲多啲題目啦。我可以講少啲 concept，做多啲題目啦，就係咁啦。好啦，今日上到呢度為止先。